今日咧，我哋繼續睇呢個哥林多前書，我哋5章6節開始睇到第8節。你們這自誇是不好的，豈不知一點麵酵能使全團發起來麼？你們既是無酵的麵，應當把舊酵除淨，好使你們成為新團。因為我們如悅節的羔羊基督已經被殺獻祭了，所以我們守這節不可用舊酵，也不可用惡毒邪惡的酵，只用誠實真正的無酵餅。承接住上次我哋講佢關於哥林多裏面有搞繼母嘅呢件事，保羅大大責備佢哋，唔單止係責備搞繼母嘅人，係責備呢啲哥林多身邊嘅人，即係嗰啲會眾啊，責備啲會眾點解可以當呢件事係即係唔去按照真理去處理，唔趕佢哋出去，唔將呢件事交俾主，係自高自大，佢唔理呢件事。所以就接住落嚟，就話豈不知一點麵酵能使全團發起來嗎？麵酵咧喺聖經，無論舊約定新約都好咧，係好多時啫，有個指向就係講緊罪嘅問題。少少嘢嗱，即係麵粉嘅話，少少嘅酵母你就發大麵粉嘅，所以罪咧原來就係少少罪就會發到好大，不經不覺噶，唔知唔覺噶。所以如果當我哋生命裏面咧有好細嘅罪，唔處理佢咧，你亦都唔理佢咧，就會變大。我哋應該經歷過唔少。我先講我哋可能弟兄比較容易會經歷嘅，亦都好明顯嘅色情嘅呢個試探。你不知不覺，你如果可能你望咗一個女仔一眼。你俾佢一啲嘅肉體吸引住嘅時候，你唔去處理佢，你唔去求神赦免或者係求神保守自己，你容許，哇，咁就發到好大噶啦。跟住你好多進一步嘅行動，好多下一步你會想做嘅嘢就做出嚟。呢個係其中一樣嘢，我舉個例子嚟嘅，唔係只係呢樣嘢。譬如有啲嘅驕傲嘅狀況，你唔處理佢，你亦都係會將佢發出嚟，甚至係影響埋其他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面，當其他弟兄姊妹見到你嘅狀況，原來基督徒可以咁嘅。譬如你學神學之後，跟住好有神學知識去指點呢個指點嗰個，批判呢個批判嗰個，但係裏邊冇咗愛心嘅，但係你嘅形狀出咗嚟啦，其他弟兄姊妹見到就原來讀完神學可以有呢咁嘅作為嘅，咁又影響好大。無論係頭先我講嘅色情嘅，或者係驕傲嘅，或者係各樣啦，其他仲有苦毒啊呢啲等等嘅，唔即係好多好多罪嘅例子。呢啲都係顯明咗一樣嘢，就係全部都係從一點點心裏面一小部分，但你由得佢繼續發芽，放縱嗰個情慾。其實全部咧，所有罪咧，我哋之前都討論過嘛。歸根究底咧，佢都係一樣同一個根源，就係唔相信神係我哋嘅滿足，先至開始生發咗咁多頭先各樣嘅嘢出嚟。而如果發現，所以你哋會知道罪嘅源頭就係對神裏面唔滿足。所以話，如果發現自己裏面個心裏面有一啲事情係埋怨緊神嘅，或者係唔係真係想喺神裏邊得到滿足，咁就要小心啦，開始留意呢樣嘢。哥林多人咧嘅自誇係點樣呢？佢哋嘅自誇就唔係講緊佢哋自誇係搞繼母呢件事，當然佢咁樣連住落去講，但係佢其實成個自誇係一直係講緊保羅由第一章開始嚟到呢一度嘅脈絡，責備緊佢哋一直係誇口自己啲咩呢？誇口自己啲知識，誇口自己嗰啲口才，誇口各樣根本唔應該值得誇口嘅嘢，將嗰啲主嘅俾佢哋嘅恩典，佢哋覺得係自己攞嚟嘅，覺得係自己值得嘅，佢哋唔係覺得係蒙恩領受，然之後就抬高自己。呢啲對佢哋除去罪係一啲益處都冇，呢啲對佢哋去處理教會問題係一啲益處都冇，因為佢哋從來都冇去真正嘅仰望呢位主基督。從佢哋處理呢件事裏邊就可以知道，
如果當佢哋真係仰望主嘅話呢，佢哋就唔會好似上次咁樣就話啊，你們並不哀痛，佢哋一定會好哀痛，因為如果係仰望主嘅人，佢會依住神嘅意思，佢歡喜快樂，亦都會依住神嘅意思去憂愁。當教會出現啲咁嘅問題嘅時候，你哋會見到保羅就係依住神嘅意思為佢哋憂愁，為佢哋擔憂啦。因為聖靈一直為緊犯罪嘅我哋去擔憂。保羅佢貼近神嘅心意，佢亦都經常為佢哋禱告。保羅就顯出如果主喺佢身上作為嘅時候，有啲咩性情。所以當哥林多人其實如果佢哋真係行主嘅心意嘅話，順服喺裏面，佢哋真係蒙恩去領受呢個救恩，去體會呢個救恩嘅時候，而同時間遇到教會裏邊有一啲人係做啲咁嘅嘢嘅時候，佢哋應該會繼續憂愁，為佢哋禱告，而唔會有呢啲咁嘅自誇嘅呢啲狀況出嚟，因為佢哋已經係有罪去唔去處理，所以成件事可以叫做提醒翻我哋有啲咩關係。我哋平時有罪會唔會處理呢？譬如我哋埋怨，我舉個例，我又再舉多個例子，譬如話我埋怨弟兄啊，如果你唔處理埋怨弟兄，但係你又唔誠實喎，你又遮遮掩掩喎，咁會變成點呢？就開始假客氣，然之後中間個裂縫咧就越嚟越深。咁呢一個狀況其實分裂破壞緊教會，破壞緊教會當中關係。你有埋怨嘅心嘅時候，你都顯明緊你唔係喺主嘅愛裏面。你唔喺主嘅愛裏面，你點樣同弟兄彼此相愛呢？如果冇同弟兄彼此相愛，你點樣係叫做喺主嘅家裏面？咁你同出面普通不信嘅人嘅朋友關係有咩分別？咁樣其實已經係一個決裂嚟。而譬如埋怨弟兄可以引申到咩呢？埋怨弟兄其實係講緊裏邊心裏邊去埋怨神。我又講下埋怨神。少少嘅埋怨神啊！我哋之前有提過類似嘅嘢，祈禱可以祈咩內容啊？可以向神傾心吐意，係咪？我哋話可以向神承認，甚至如果當我哋真係埋怨神嘅時候，我哋可以向神承認我哋對神有埋怨，但係嗰個承認係因為主啊，我埋怨你，我得罪你，唔應該咁樣，因為你愛我。但係如果嗰種嘅埋怨神去到一個地步係乜嘢咧？就係神啊，係啊，係咁噶啦，我埋怨你噶啦，咁跟住就一路繼續落去啦，唔處理佢，咁越發落去咧，就變成一個咩狀態咧？就係當神冇到啦。你會見到就係一少少小不點嘅呢啲東西事情，就會引發出後面好多。你只要唔處理佢嘅話，啱啱我講嘅就係個人問題啦。但係個人嘅呢啲咁少嘅問題，保羅就話係影響埋教會，成個教會，因為互為肢體啊嘛。你呢嚿肉有個籠喺度，你唔處理，個籠就會越嚟越擴大噶，跟住甚至截肢啦。咁你身體冇咗隻手噶咯，係咪好嚴重？所以如果教會裏面有弟兄姊妹係有罪嘅問題，而其他弟兄姊妹見到嘅時候，係應該去禱告，亦都去即係為呢個弟兄姊妹禱告，亦都係用真理去提醒佢哋。嗱，記住啊，我都會強調係用真理提醒，唔係用真理去將佢往死裏去打。咁樣做嘅時候咧，亦都係一個錯誤，一個唔係合乎主心意嘅事情嚟嘅。因為如果當你見到弟兄去犯罪嘅時候，你就執住你有真理嘅緣故，你不停咁樣 challenge 佢，追住佢，往死裏去打佢咧，你又唔係挽回弟兄啦，你唔係醫好，你唔係包裹緊呢個傷口啊，你係直情係攞把刀去割呢個傷口，呢個係一個唔應該嘅行為嚟。所以處理罪嘅問題係用愛心去挽回，呢個之前我哋查其他書信都有講。然之後話，你們既是用無酵嘅麵，應當把舊酵除淨，好使你們成為新團。跟住舊酵除淨，頭先講嘛，酵即係一啲嘅罪啦，係咪？咁啊，一啲嘅罪，咁而家我哋要做乜嘢？保羅教我哋去除罪，即係唔犯罪咯，咁樣做翻好啲，做翻好自己，咁咪夠咯。咁唔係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大件事啦。點解咧？即係話我哋係要靠自己嘅好行為去潔淨自己。你做得唔夠好喎，你要再做好啲。
你好似犯咗罪喎，係咪？你驕傲喎，咁點啊？哦，要謙卑啲咯，咁樣啊。哦，你有可能舉翻頭先個例子，色情嘅試探喎，咁點啊？咁我要聖潔啲咯，咁點樣聖潔啲咧？啊，咁你驕傲，你點樣謙卑啲咧？咁你之前犯咗個罪，你都喺度嘅喎，你點處理呢個罪咧？咁好啦，我謙卑啲，我聖潔啲，係靠咩咧？靠啲道德律例啊！我聽過有啲基督徒就係真係靠住一啲道德律例喎，嗰啲道德律例仲要係攞緊啲唔係聖經嘅裏邊講喎，係攞緊啲中國諺語啊、古代成語去講咩？我而家要立志非禮勿視、非禮勿聽、非禮勿言咁樣，佢講呢啲喎，跟住就話我用呢啲話要提醒自己唔可以去睇啲色情嘅嘢咁。咁樣你同自己去修行有咩分別？同埋係咪真係做到先？係咪真係有能力去做到先？所以如果當我哋個觀念就係，當我哋有犯罪、有罪嘅時候，去不停用嗰啲嘅道德律例去提醒自己呢，個方向就會錯咗啦。唔係喎，保羅係咁講嘅喎，保羅啊嘛，你頭先講話酵係好多時候代表罪啊嘛，尤其是呢度啦，更加係講係罪啦。應當將舊酵除淨喎，好使你們成為新團喎，咁樣。咁我哋要睇上下文啦，呢個上下文嘢就係直情係上面嗰一句同埋下面嗰一句，第七節啊，你們既是無酵的麵啊，嗱呢句好重要，既是就已經係啦，已經係啊，呢個好重要。點解已經係啊？咁啊，即係其實已經係嘅意思係咩咧？已經係你哋係一個無酵嘅身份嘅，冇罪嘅身份啊。因為咩咧？好清楚啦。我們逾越節的羔羊基督已經被殺獻祭，呢個就係重點啦。所以你就應該將舊酵除淨啦。答案就講咗出嚟啦，唔係靠你自己去靠意志力，我要道德好啲，我要聖潔啲，我要謙卑啲咁啊。靠意志力咧，咁你死梗啦。你靠自己同埋你以前嗰啲犯過罪咧，你清唔到嘅。靠邊個咧？就係逾越節嘅羔羊基督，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獻祭，佢為我哋去造成嘅嗰個贖罪祭，講得好清楚。保羅呢度完全就係用舊約出埃及記嗰個逾越節嘅嗰件事去提醒翻我哋係乜嘢身份。記唔記得當時逾越節發生咩事啊？就係耶和華神要殺晒埃及地嗰度嘅長子。殺晒埃及地長子，咁你點樣逃過一劫咧？神就叫你啦，你要宰咗隻羊，跟住將嗰隻羊羔嘅血塗喺門楣門框嗰度。當神嘅使者經過嗰個門嘅時候，見到有羔羊嘅血喺度，就會攬過你嘅門口，所以就逾越啊嘛，即係經過跨過你嘅門口，咁就逾越咗你個門口啦，咁就唔殺你嘅長子。咁呢件事係咪你好犀利啊？喂，唔係我有宰隻羊嘅咁樣，咪係咯，宰隻羊，宰隻羊為你犧牲，咁代表咩？同埋邊個安排你？邊個命令你？邊個教導你宰隻羊？就係耶和華，佢指引你。耶和華藉摩西去吩咐以色列人，叫你哋去宰呢啲逾越節嘅羊羔。新約就好明顯啦，原來嗰隻逾越節嘅羊羔就係基督。咁即係話你唔需要死亡，你唔需要滅亡，就係因為基督嘅血。咁所以你除淨呢個舊酵嗰個嘅動力或者嗰個嘅因素，嗰個來源係咩啊？係因為耶穌基督嘅血洗淨咗你嘅罪，使你變成新嘅團啦，使你變成冇酵啦。所以再唔係用你意志力去做，而係本身你嘅身份地位驅使你知道你而家係咩身份地位。你而家點解你明明係一個冇罪，你係乾淨噶嘛？無酵即係乾淨嘅麵團嚟噶嘛？點解你做啲嘢好似啲污穢嗰啲人咁樣嘅？你唔應該係咁噶，咁就成件事轉化咗啦，就好唔同咯。一開始我就講錯誤嗰種啦，就係我要努力令自己變成聖潔啲。但係而家保羅就係話，你哋嘅身份已經係聖潔咯。嗱，再提多次，第一章嘅時候已經稱佢哋聖徒啦。
你哋已經係聖潔噶咯，你哋喺呢個位置，點解你會做埋啲咁嘅嘢嘅？成件事已經好唔同啦。耶穌為你死咯，流血，你做乜嘢啊？醒啦喂！咁，當你醒過嚟，係醒啦，咁樣醒咗啦，佢做乜嘢咧？咁你就會咁樣，你就自然你係唔會想做嗰啲得罪主嘅嘢。咁你就呢個狀態謙卑狀態咯，呢個咪你唔驕傲咯，你唔會再張揚自己嘅地位咯，因為你知道自己嘅身份地位係邊個俾你嘅，你點會再張揚啊？你咪唔驕傲咯。你知道自己蒙赦免嘅，同神和好嘅，你好享受喺呢個關係裏面嘅，咁你埋乜嘢怨咧？你唔會埋怨啦，又唔會苦毒啦，係咁，所以你會見到成件事係好自然就流咗出嚟啦。如果唔知道自己身份地位，唔知道耶穌基督為我哋做咗嘅嗰啲事情，冇呢個認知，冇呢個相信，但係又要守律例喎，咁就真係變咗守律例啦，就會靠自己就好辛苦撐落去啦。咁我嗰啲叫死撐。逾越節嘅羊羔，基督已經被殺獻祭。記唔記得保羅另一句經文話咩咧？講到死啊，即係為邊個死？為人死係少有嘅，為義人死或者有敢作嘅，即係為嗰啲好人啊，為嗰啲嘅有益處嘅人啊，都有人去犧牲為佢哋嘅，都有嘅。但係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咁啊，再翻譯啲白啲講句啦，罪人係咩？罪人即係得罪神嘅人啦。即係話，唯有基督在我們仍在得罪他的時候為我們死，所以原來罪係得罪有個對象嘅，係得罪我哋嘅主耶穌，得罪我哋嘅天父上帝。神呢就賜下佢嘅愛子耶穌，就係為我哋呢啲得罪佢嘅人去死。呢個就係神嘅愛向我哋顯明啦。當明白咗呢樣嘢，你被感動到嘅時候，你就知道係已經搞掂咗噶咯，成了啊！耶穌基督個救恩係成了，咁我唔應該再繼續得罪佢。呢個就係將舊酵去除淨啊！你而家咩位置呢？保羅就問哥林多人啦：你哋而家咩位置啊？點解會追求世界上嘅名利啊？點解學埋啲世人嗰啲嘢？你哋唔係學基督嘅咩？你教會就係學基督噶嘛？你係俾基督吸引，俾基督去叫你翻嚟，你羨慕基督噶嘛？點解你會羨慕美名即係羨慕嗰啲頭銜嘅咧？點解你會羨慕啲高位嘅咧？羨慕口才嘅咧？搞乜鬼咧？你羨慕其他嘢嘅？似尾今日我哋啊，點解你入嚟教會你係羨慕緊嗰啲人好勁嘅神學嘅？點解你係羨慕嗰啲人際關係好好咁樣嘅咧？你羨慕人哋發大財嘅？點解唔係去羨慕救主基督，亦都唔係渴慕佢咧？之前我哋討論過神嘅聖潔啊嘛，當我哋越唔看重神嘅聖潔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越唔看重罪，就會忽略罪，當罪係冇到。調翻轉，當我哋去越看重神嘅聖潔咧，我哋就會越看重罪，知道罪係好大件事，甚至一丁點啲小不點嘅罪，一點嘅麵酵，哇，你都知道好大件事。唔係話你將佢放到好大，而係嗰個麵酵係會自己發到好大，一點嘅污穢足以影響全團嘅麵粉。你會好恨惡呢啲罪惡，唔容許佢再喺你身上發生，唔容許佢喺度擾亂教會。你會有呢種咁嘅狀態心情喺度。無論以賽亞又好，彼得又好，當見到神嘅聖潔嘅時候，禍哉我滅亡啊！彼得話：主啊，離開我，我係個罪人。哇，佢好污穢，覺得自己好污穢。但主就係親近我哋。耶和華喺差遣以賽亞之前，叫嗰個使者用嗰個火炭辣佢個嘴，潔淨佢個嘴唇。我而家可以差遣邊個咧？以賽亞就係我在這裏，請差遣我。主係親自落嚟嘅人間，去為我哋去做事情。所以除淨舊酵就唔係再係我哋自己除淨咯，
所以啦，我們守這節不可用舊酵，也不可用惡毒邪惡的酵，只用誠實真正的無酵餅。守這節啊，點解用守節呢？逾越節唔係猶太人嘅節期咩？我哋而家係屬於基督嘅喎，點解仲守咩節啊？再講多次，舊約所有嘅禮儀，所有嘅東西都係影兒嚟嘅，指向今時，指向耶穌基督。保羅用翻逾越節嘅呢個教導去教導翻我哋應該用咩態度去過我哋基督徒嘅生活，行呢個成聖嘅路，亦即係講緊話我哋嘅生命啦。所以守這節係講緊話我哋嘅生命係如何？你嘅生命而家係咪喺主嘅嗰個被救贖嘅嗰個位置裏面呢？如果係嘅話呢，你就唔好再好似以前咁啦，用舊嘅酵啦。嗰啲舊嘅酵係點樣噶？惡毒、邪惡啊！惡毒、邪惡好恐怖。啲人話惡毒啊，你呢個婦人真係惡毒啦啊！最毒婦人心，即係唔係特別話婦人，即係一句說話係咁樣講啊。咁咩意思呢？惡毒嘅意思即係你係會攻擊人哋，你心裏邊係好充滿住各樣嘅詭計，係想害佢啊，所以話咗陰毒啦。咁惡毒係會咩呢？置人於死地。原來唔信主嘅我哋，或者係未被主救贖嘅我哋，喺罪裏邊嘅我哋，係經常有惡毒出嚟。我哋都體會過啦吓。當我哋唔係享受喺主嘅愛裏面，我哋個心裏邊好多苦毒，埋怨呢個埋怨嗰個，心裏邊不得即係好想佢死嘅。或者可能你唔敢咁講啦吓，你唔承認話想佢死啦，但係你會想用道理去壓低佢啊，令到佢起唔翻身，壓住佢啊。就算我哋話叫做信咗主，認識咗真理都好啦，只要我哋唔係享受喺主嘅愛裏面，我哋都會喺呢個狀況裏面，就係用緊舊酵啦。我哋嘅生命，我哋唔應該用呢啲舊酵啊。哥林多人就咩舊酵啊？佢哋舊酵咪就係鄙視咯。比拼咯，屬亞波羅、屬基法、屬保羅，睇唔起其他人咯，當其他人冇到咯。呢啲都惡毒嘅，佢唔理會弟兄姊妹嘅死活咯。有人搞繼母，佢哋都唔處理咯，或者佢哋唔用神嘅方法，佢哋唔相信神咯，唔相信神，唔用神嘅方法去處理教會嘅問題，用自己嘅方法自高自大，都係推緊弟兄姊妹去死嘅，好惡毒噶呢啲。邪惡嘅酵，舊酵係咩？邪惡添啊！因為邪惡，我哋可以諗起咩咧？邪惡，善就係神嘅本身，神係善嘅本身啊嘛。所以邪惡就係同神偏離嘅，相反嘅就係邪惡。嗰啲嘅酵，嗰啲嘅毒素，會將你帶離開神嘅，引你離開神。撒旦就係呢樣嘢，撒旦佢引誘夏娃嘅嗰啲說話。就係邪惡嘅酵啦，叫你質疑神嘅，對神有懷疑，呢啲都係中晒我哋今時今日犯罪起始點，犯罪嘅起始點都係呢啲噶啦，質疑神嘅信實，質疑神嘅豐富，質疑神嘅慈愛，跟住第二步咧，覺得自己係有理啦，抬高自己。自己講嘅就啱啦，就引申到各人行自己眼中看為正嘅事，呢個得一步一步出嚟，呢啲都係酵素嚟嘅，發咗酵就不得了，就變成罪，嗰個罪係越嚟越大，所以保羅就話只用誠實真正嘅無酵餅，當然呢個都係繼續係比喻嚟，但係講緊係咩咧？類比翻上面，即係對比翻啦。誠實邪惡嘅酵唔好用，用誠實真正嘅。誠實係一個態度，咩態度咧？完全係可以揭開俾人睇。咩人係可以完全揭開俾人睇啊？冇罪嘅人啊，完全揭開，唔羞恥嘅。吓？邊個冇罪咧？
亞當夏娃未犯罪之前咯，咪冇罪咯，係咪？夫妻二人赤身露體並不羞恥咁，唔係啊，而家犯晒罪咯，要着衫噶咯。所以咩叫做冇罪？誠實點解可以袒露？因為我哋嘅罪已經俾基督去赦免咗啦，我完全可以坦蕩蕩咁樣俾人睇晒，我就係本身係咁敗壞，不過基督赦免咗我，我願意承認我一切嘅過犯。嗰個撒該記唔記得啊？佢係一個稅吏嚟嘅，就係當時稅吏係一個惡毒嘅人嚟噶，佢係會訛詐人啦，佢會收重稅啦，收重稅係即係多過應該要收噶，跟住落自己袋，嗰啲叫稅吏。以前稅吏係會做啲咁嘅嘢，咁撒該就做啲咁嘅嘢。當佢見到耶穌嘅，耶穌吸引咗佢，耶穌話：今天救恩臨到你家啦。撒該坦蕩蕩咁樣俾晒人睇就係，哇！我就係嗰個罪人啦，我從前訛詐咗邊個嘅，我還佢4倍，我仲將我嘅身家一半分俾窮人。佢完全坦誠晒，坦蕩蕩出嚟，因為佢成件事好舒服，好開心，佢得到主耶穌嘅赦免。所以當如果我哋係蒙赦免嘅狀態咧，係誠實嘅狀態。唔會吝嗇去同弟兄姊妹講，哇！我犯罪得罪咗神啊，但神赦免咗我，好感恩啊！就好似嗰個女人咁樣，即係嗰個井旁嗰個女人，大家記唔記得啊？佢話我5個男人嘅事啊，耶穌講晒出嚟啊咁，因為耶穌去話啊嘛，你叫你嘅男人嚟啊，你叫你嘅丈夫嚟啊，喂，我冇丈夫喎。你講話你冇丈夫係啱嘅，因為你已經過去有5個男人啦。而家嗰個唔係你丈夫，哇，係咪？如果你係一個犯奸淫嘅女人，係咪覺得好羞恥？但係呢個女人佢唔係喎，佢第一句就話，佢唔係話耶穌你講乜嘢？收聲！唔係咁樣喎，佢第一句就係即刻問佢我聽講話有彌賽亞會嚟嘅喎，咁樣。究竟幾時嚟咧？佢見到呢個人有啲唔同，佢未認稱佢係彌賽亞，佢認到呢一個人，即係耶穌呢個人有權柄，亦都係有先知嘅意味喺度，有先知嘅味道喺度。佢就問彌賽亞幾時嚟啊？你好似講到我嘅罪咁樣。咁耶穌就話彌賽亞，而家同你講嘅嗰咪係咯。哇！呢個女人即刻當堂呆咗。哇！呢個耶穌啊，救主啊！哇！就係彌賽亞，佢即刻衝去佢個鄉城嗰度，就同嗰啲鄉親父老講就係：喂，呢個耶穌將我啲犯奸淫啲全部講晒出嚟，佢都已經唔理咩叫犯奸淫啦，佢都已經唔理佢啲奸淫嗰啲過往往績啦，佢只係知道耶穌嚟咗啦，耶穌赦免咗我罪啊！哇！耶穌啊，佢救主啊嚟咗啦，呢個就係誠實嘅狀態啦，好大方，一個係一個好喜樂嘅一個心理。真正亦都係一個 pure 好純真。頭先啱啱講完邪惡係咩啊嘛？邪惡係引誘人偏離神，相反同神相反。而真正嘅係會點樣呢？正確真正嘅嘢就係同神一致，拉翻你翻神身邊，就係真正。我哋今日有冇係？我哋赤裸裸坦露露咁樣去俾人去見到我哋嘅罪，而因為嗰個原因係因為神赦免咗我，我可以行得正企得正，出翻嚟站喺呢度，神赦免我啊，咁樣去見證神嘅作為，去將人帶翻去神嘅身邊。有時咧，我哋有好多嘅罪。我哋會唔會用咗舊酵啊？我哋啲舊酵仲喺度，即係冇去除淨，仍然仲係過緊過往嘅嗰個生活，渴慕緊嗰啲嘅罪，或者嗰啲罪喺度唔理佢，然之後揾藉口就話誒係咁噶啦，我係本身係咁嘅人嚟嘅，咁揾咗藉口咧。譬如如果你話譬如苦毒咁樣。你會藉口就係，我本身就係一個執着嘅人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會
見到呢個弟兄或者見到呢個姊妹有錯咧，我好執着噶呢個我堅持真理咁，會唔會咧？呢個就係美名化你嘅罪啊！呢個係我哋值得反思嘅嘢嚟，定係還是我哋真係明白到自己已經係俾耶穌去赦免？當我哋享受呢個被耶穌赦免嘅時候，根本其他嘢我哋唔會再去點樣去看，好羞恥嗰啲嘅過往都唔會去看，就係攞出嚟講嘅啫。誒，我好羞恥，耶穌就係我遮羞布啦，不停都係會講翻耶穌、耶穌、耶穌，係會咁樣。所以我哋可以諗下自己有冇去處理罪嘅問題。咩叫處理罪嘅問題呢？都係回歸翻耶穌基督嘅赦免。我哋有冇真係俾耶穌去赦免，以至到我哋可以痛恨嗰啲嘅罪？呢個係處理罪。處理罪唔係講話你唔再得啦，我以後唔再犯咯。咁之前犯咗算啦，以後唔再犯咯。咁唔係咁啊，咁樣嘅一定會再犯嘅，放心啦，一定會再犯。呢個處理罪咧，係唔甘願再得罪呢位愛我哋嘅主，所以想離開。呢個就係處理罪。少少，其實你會，當你越走近神嘅時候，你越親近呢個聖潔嘅神，你會發現，你係會越嚟越發現自己係好多罪。有啲嘅人咧，佢分享好得意喎，佢話點解明明我越親近神，我越祈禱，我越去讀聖經，點解好似越嚟越犯罪咁樣嘅？咁有弟兄就安慰翻呢個弟兄就，其實唔係，因為你越親近神係越犯罪，係你越親近神，一啲你以前唔覺得係罪嘅，你而家 sense 到原來係罪嚟；一啲你以前見唔到嘅小點嘅嗰啲嘅酵素罪嘅酵你而家見到好敏感，即刻想除滅乾淨。咁呢個就係成聖嘅過程啦，係越嚟越見到自己嘅罪，唔會當罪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會用誠實真正嘅無酵餅，俾基督嘅血所灑嘅時候，會有個狀態。咁希望呢一篇信息可以讓大家去反思究竟自己係咩狀態，會唔會有罪唔願意去處理，又或者有罪用自己方法去處理，但係冇依靠到基督嘅呢個都唔應該。呢啲都係舊酵舊嘅嘢裏面嘅。真正嘅救主係耶穌，佢已經赦免咗我哋。我哋係咩狀態裏面，咩位份，我哋唔會再去掂嗰啲罪。神係我哋嘅盼望。好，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